嘅心，譬如有一首歌，我一唱嘅話咧，我就好開心嘅。心中真興奮，一常主同行。咁咧呢首歌咧，係呢首歌等陣先咧，我哋就會唱俾大家聽啦嚇。咁現在咧，我哋咧，你去係唱咧係交託主恩手，係啦，交託主恩手嚇，交託主恩手。定睛仰望神，主的心印記在心，做個開心快樂人。無限主恩惠，神恩天天伴隨。若要解開心中結，定必禱告上主，交託主恩手，定睛仰望神，主的心印記在心，做個開心快樂人，做個開心快樂人。嘿！係啦，咁啊另一首歌咧就係頭先我唱嘅呢首歌啦，咁就係快樂人，想唔想做一個快樂人啊？好，咁我哋咧真係參加祝福棚啦嚇，咁同埋咧陪一隻詩歌，快樂人，快樂人，心中真興奮，有上主同行，基督親領路，全民向前行。全無後顧，自有更愛心。人生滿希望，共主可以同行。我願以歌聲，係從舊主恩，常令神歡欣，感激他護佑。心中真興奮，有上主同行，基督親領路，全力向前行，前無後顧，自有更愛心。人生充希望，共主可以同行。我願以歌聲，讚頌舊主恩，常令神歡欣，感激他護佑。係啦，咁咧呢個祝福棒咧係要嚟去跟住練嘅喎，如果唔係咧有啲嘅反效果，所以歡迎大家咧，如果你哋想報嘅話咧，或者攞資料喺呢度嗰陣先咧，完咗之後就可以喺嗰度攞啦。歡迎大家參與歡欣祝福棒。